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介紹下一啲拍攝嘅 behind 先，因為之前咧就有人同我講話想睇下啲影相嘅 behind 先嘅。咁今日咧就請到 Karen，你係 Karen羅係啦，咁你姓羅嘅。你嘅 Instagram 係921 Karen L， 大家記得 follow 我。係啦。咁如果咧大家遲啲見到輯相中意嘅話咧，就可以走去 follow Karen 啦。咁咧今日講一講嗰個 shoot 咧，究竟係發生咩事先？咁就因為咧，我見到一個好平嗰啲吹氣水池啊，咁就買咗一個啦。咁就係後面呢一個。咁咧就亦都買咗一啲白色嘅布料防水嘅，咁就鋪喺上面啊，鋪喺下低啊咁樣啦。咁就係啦，我哋影咗呢個先。好，事不宜遲。咁咧，今日嘅 shooting 同阿 Karen Law 嘅 shooting 咧就有兩個 set up 嘅。咁依家咧，大家見到喺熒光幕上面咧，就係其中一啲相啦。你會見到咧喺熒光幕嘅左手邊咧係有盞燈打落去嘅。咁其實咧佢係瞓咗喺一個水池嗰度。咁佢瞓喺個水池度咧，其實佢個背脊咧係有少少特別嘅嘢擠咗落去嘅，就係一支 LED 燈嚟嘅，兩支 LED 燈。咁其實個 set up 係點咧？咁就有一個 diagram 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嘅。而家咧你見到咧喺我哋嘅 camera 喺呢度啦，其實咧紫色就係個水池啦 ，model 就瞓咗喺呢一個位啦。可以見到喺相嗰度咧。你見到咧，佢條腰係咬咗起上嚟少少嘅，其實係有少少 trick 喺度嘅。咁我首先咧將兩支嘅 LED 燈咧就裝咗入去密實袋嗰度啦。咁然之後咧，再喺 LED 燈嗰度咧加咗粉紅色同埋藍色嘅 gel 紙。咁然之後咧，我就用一啲瑜伽磚俾佢瞓住。咁咧 so that 佢個背脊嗰個位咧就有少少空間可以俾我擠支 LED 燈落去。咁個防水梗係要做得好啦，如果唔係就即係電親 model 唔係幾好。佢個人升起咗少少啦，我就將支 LED 燈咧擠咗喺下低。咁所以咧就會喺個水嗰度咧有一啲光可以滲翻出嚟，就唔使一定要靠咧面頭上面打嘅燈。呢一張咧就會見到喺大概佢腰嗰個位咧。係其實藏咗兩支 LED 燈嘅，咁咧去翻個 diagram 度咧，就係你見到藍色同紅色呢兩個咧，就係我即係攞嚟 show 我係擠咗兩支 LED 燈喺佢背脊嘅咁樣。咁然之後其他嘅 light set up 係點樣咧？其實咧我就 mix 咗 flash 啦，同埋 mix 咗 LED 燈嘅。例如你見到左手面呢一度有一個 soft box， 其實係加咗藍色 gel 嘅一個 soft box， 咁我咧其實係 bounce 翻上去天花板嗰度，因為我 studio 嘅天花板咧係白色嘅，亦都有埲白色牆。咁因為要將 LED 燈同埋 flash 嗰個 power 咧夾翻咧，我應該係開到最細嘅 power 去打翻上天花板咧。咁啱啱好落翻嚟咧，就係俾佢個面上面，如果大家再望一望咧，就係呢一度咧，你見到其實有一啲highlight 嘅。其實呢一邊都有一啲 highlight 嘅。其實呢一邊咧嘅顏色咧就係 come from 呢一個 soft box。喺另外一邊咧，我亦都係打上去一埲你當白色牆咁樣啦。咁就係落咗粉紅色，係啊，呢一邊係落咗粉紅色。反為咧呢一邊咧係落咗藍色嘅 gel 紙 bounce 翻落嚟，咁咧就會喺佢個面口上面咧有翻少少顏色。咁但係咧，譬如呢一條 highlight 咧係點樣打出嚟嘅咧？即係嗱呢張清晰啲啊！呢一條 highlight 係點樣打出嚟嘅咧？即係呢一條啦。其實咧就係用一個豬嘴喺呢邊呢一個位置。呢一塊咧係鏡嚟啊，係一塊鏡。咁我打落去塊鏡度，再射翻落去佢塊面度。咁即是話佢個 main light 咧係 from 呢一度咁樣打落去。咁然之後咧，呢兩個咧就係攞嚟俾我再好快咁樣
雜光，去雜翻究竟嗰一條 light beam 咧，究竟幾闊啊幾幼咁樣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完全係雜嗰一道光嘅，但係譬如呢一塊風膜咧，其實就有少少咧係阻翻呢一個珠嘴。若果有一啲光咧漏咗出嚟咧，就唔會打到落佢嗰度。咁咧呢道光咧就會實淨啲啦。咁其實個set up 大概就係咁樣啦。咁譬如唔同嘅相我係企喺咩位置影咧？例如講呢張啦，呢一張嘅話咧，其實我企嘅位咧係喺呢一邊嘅，個機位係喺呢一度影翻落去。咁又例如係呢一張咧，其實呢一張同埋呢張咧都係喺差唔多相同嘅 location 嘅，就係喺翻呢一邊影過去。咁其實咧啱啱講到咧有兩支 flash 咧係打翻落去天花板同埋牆嗰度 bounce 翻落嚟，其實仲有一個作用嘅，除咗可以喺佢塊面上面加翻少少色，就係咧大家見到呢一個綠色咧，其實並唔係喺佢嘅背脊嗰啲 LED 燈散出嚟嘅色嚟嘅，其實係呢一邊打上去天花板嘅綠色 flash 嘅燈反射翻落去個水嗰度咧，即係入射角等於出射角咁樣啦，即係咁就會見到咧個水面咧係會有一片綠色。咁如果咧調翻轉喺嗱，例如呢一張啦，見到水嘅呢啲波光咧，其實係天花板炒中咗綠色個 softbox 嘅嗰啲顏色嚟嘅。咁咧呢兩張係 same angle 啦，所以你見到個水面其實都係綠色啦。咁呢一張咧就係、其實係喺另外一邊影嘅。咁你哋見到咧喺阿 Karen 塊面嘅左手邊，即係張相嘅上面咧，有一啲紫色啦。其實主要係 from 水底嗰支 LED 燈，但係咧同時間亦都有部分咧係 come from 呢一邊呢一個 softbox 打出嚟嘅燈。呢一個 shoot 咧大概嗰個 set up 咧就係用咗呢一啲 element 啦。